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聽5分鐘廣東話，我係 Miss Bear。我係 Mrs. Bear。Miss Bear，你知唔知10月6號係中秋節啊？我知啊，一講起中秋節咧，第一樣嘢我就會諗起月餅。咁月餅咧係一種傳統嘅食物嚟嘅，通常中秋節先會食。佢咧係一個圓形嘅餅啦，好多時候入邊有唔同嘅餡。咁你最中意食咩味嘅月餅啊？我覺得蛋黃蓮蓉嘅月餅最正，因為有少少鹹，又有甜，好有層次。你呢？我反而咧就中意冰皮月餅，唔似得傳統月餅入邊咧有蛋黃，因為我好唔中意食蛋黃嘅。不過講真啦，無論咩款式，中秋節一定要食月餅，好似咧冇咗月餅就唔算過節咁樣。講完月餅，仲有一個傳統就係賞月。係啊，賞月咧就係抬頭望住又大又圓嘅月亮，你會覺得咧好似月亮同大家一齊慶祝咁樣。而且一家人一齊出去賞月，一邊傾偈一邊食月餅，感覺真係好開心。冇錯啊，所以賞月同埋食月餅都係中秋節最重要嘅活動。我細個嘅時候最鍾意就係夜晚落街玩燈籠，最鍾意攞住燈籠走嚟走去。燈籠咧就係一個會發光嘅裝飾啦。咁以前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爺爺嫲嫲咧仲會整一啲紙製嘅燈籠，入邊有蠟燭嘅。咁而家咧多數都係塑膠整成啦，仲有 Hello Kitty、Superman 嗰啲款式，同以前嘅燈籠咧完全唔同噶啦。但係點樣都好，無論係傳統紙燈籠定係現代公仔燈籠都好，都係好代表中秋節㗎。講到底，中秋節最重要嘅意義係團圓。係啊，所謂花好月圓，就係話月亮最圓嘅時候，一家人齊齊整整一齊相聚。所以咧，大家喺呢個時候都會返屋企同屋企人食飯嘅。咁呢啲咧就叫做團圓啦。所以中秋節其實係一個好有傳統意義嘅節日。咁傳統嘅意思咧，就係由以前一直流傳落嚟嘅習俗同埋方式，即係咧上一代都會以呢一個方式去慶祝呢個中秋節嘅。冇錯，呢啲傳統就係我哋文化嘅一部分。無論係食月餅、賞月、玩燈籠，又或者一家人團圓，全部都係傳統嚟㗎。同埋呢啲傳統一代傳一代，令到我哋而家先唔會忘記自己嘅文化。Miss Bear，不如我哋重溫返今日學過嗰5個字。好啊，嗰5個字咧分別係月餅 which mean mooncake，賞月 appreciate the moon，燈籠 lanterns，團圓 family reunion，傳統 tradition。希望大家聽完之後記得用呢5個字多啲練習。咁下次咧，你都可以試下同你嘅 friend 講，中秋節最重要咧就係食月餅、賞月、玩燈籠，同埋同屋企人團聚。呢啲咧都係香港嘅傳統嚟㗎。多謝大家收聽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